好歡迎大家收聽男人不壞女人不愛，女人不壞男人不愛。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間間。咁咧今日好榮幸咧可以請到第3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女主角得主岑樂嘉間姐嘅噃。hello 間姐，喲呵。咁啊間姐啊，見到你喺攞獎嘅時候咧，都覺得非常之開心啦。咁唔知你發表嘅時候，即係發表你自己嘅感想嘅時候啊，咁我見到你都好淡定嘅喎。咁點解你可以咁淡定咧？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咁咧就係因為當時我有同楊千嬅一齊頒獎給加菲，即係頒嗰個最佳男主角係啦。千嬅話我同千嬅講話，我好耐冇翻過嚟呢個頒獎咯噃，但係我都有少少緊張㗎。千嬅就跟我說啦，佢就話我仲緊張過你，我廿幾年冇翻過嚟啦。所以就覺得我知啦多過佢，我唔應該驚，要俾一個平淡嘅信息給給楊千嬅咯。係。見到你攞最佳女主角嘅時候咧，就提及過包包就是愛啦。唔知點解你會有啲咁嘅睇法咧？就係因為包包包包就是愛，愛就是包包，沒有包包就沒有愛，愛就一定要有包包。你要做愛一定要有手帶先冇錢你會有手帶，你冇錢你都咁雞啊，係咪先？係咪先？你話係咪先？你錢唔係萬能，但係冇錢你一定好頭痕冇錢可以令你錢可以令你咧係非常之頭痕噶如果你冇錢嘅話，係啦。你等我一陣我要set up 一啲嘢。咁我哋傾下你之前有一個生仔嘅秘方係咪？頂你個肺收皮啦八婆。撞啱咗屌耶！喺你喺入行之前咧就係一個天后級嘅催生培育員啦，係咪？冇錯。你都幫過唔少城中嘅男人催生培育嘅噃。唔知間姐又有啲咩見解咧？呢場你問得我呢，頂你個肺啊！條你龍冇係啊！會唔會係咁啊？你都幫過唔少城中嘅男人，即係幫過唔少城中嘅著名才子隱世富豪催生培育過嘅。唔知間姐你係點樣去幫佢哋添一個男丁咧？
其實好簡單嘅啫。你有生仔嘛？仔好易生嘅啫。咁啊仔呢啲，如果其實我班啊唔想明星天南邊㗎，即我教佢哋點樣去天南邊。咁啊，其實咧有唔少嘅明星係稀珍虧佬嚟㗎，因為佢哋食得太多煙。就例如啦，劉德華黎明、張學友呢三條友啊，佢啲針啊透明㗎，啲針蟲啊爛到出枝啊！我跟你講啊，哇咁其實咁點解佢哋會稀精咧？咁樣真係好簡單嘅啫。咁啊就係因為咧梗係因為佢哋食得太多嘢，咁其實咧作為一個 artist 咧係需要食好多個煙㗎噃。咁啊食煙有啲咩作用咯？其實食煙咧就真係可以幫助即係提神啦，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 elements 嚟㗎。咁啊，第二咧就係佢哋覺得佢哋嘅行動咧可以令佢哋嘅粉絲咧係更加唔好意思啊，我啱啱啊同嗰個實驗社嗰個唔知邊個咧，佢啊琴晚咧入後巷啊強姦咗我啊！哎呀，搞到我有咗佢個 BB 啊！唉，算啦，幫佢生埋啦，橫掂都係仔嚟㗎啦，係。咁啊，證明啊強姦我同埋我督導出嚟生嘅寶寶都係可以咧係一個男丁嚟嘅噃。咁啊真係非常之有見解嚇。咁啊其實喺講埋行紅地氈咧，見到你其實一身嘅打扮咧都唔輸蝕俾其他女主角候選人嘅喎。聽講仲聽講你爭少少就輸咗嗰個最佳衣着獎嘅咯喎。係啊，我爭啲輸俾嗰個章子怡啊！哎呀，呢個衫擺啊，着得成棵樹咁啊！你見唔見到佢件衫啊？哇，嘢嚟㗎，你唔知厚定係嘢嚟㗎，真係差成㗎！呢個湯唯啊就靚好多啦，我真係好欣賞佢啊！我唔知點解咧係頒俾我唔頒給湯唯咯。湯唯啊，鮑姐姐啊，銀卓玲啊，等等，其實我哋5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候選人，但唔知點解章子怡可以攞獎咯，我真係唔知點解咯，唔知而家啲人點樣俾獎㗎嚇，即係而家呢個咩世界啊嚇，頒給咁乜大陸人啊，都唔頒給我，雖然我都係大陸人，但係我有加拿大嘅國籍咁我始終大唔晒陸嘅。咁啊，其實話晒我都係一個土生土長嘅加拿大人，我喺 Vancouver 嗰度出世，而係喺上海，我鄉下就喺上海，唔知幾耐先跑一次啊！我上次翻去啊，上海啊，都係30幾年前，唔知變咗幾多啊！而家我嚟香港啊，仲多過翻我屋企嗰度啊，真係車正啊！唉，咁啊，其實見到呢件衫咧，其實都幾靚喎。咁其實同埋咧，你被提名就係呢一套當香港遇上九龍啦。其實你即係香港遇上九龍呢套就令你攞到最佳女主角啦。但係章子怡咧就係憑住一代多士咧就去同你爭喎。但係你覺得佢即係你覺得佢佢嘅演技 O 唔 OK 啊？老實講啦，演技呢家嘢咧就真係咧就真係冇分你我㗎嚇。只要呢佢哋中意咁
咁就 OK 噶啦，係啊，咁咧我見到呢嗰個咩貓 TV 啊，係啊，喺紅地氈度啊，學人玩自拍啊，真係戇撚高高噶。身為一個香港咁大嘅電視台，竟然學人去玩自拍嚇？你咩新絲蘿蔔皮啊嚇？同個鄭中基影，鄭中基都唔係問題啊！你啲咩超低能勁白痴嘅行為啊，真係影衰晒香港咯！你估而家係咩 Oscar 啊？嚇？你知唔知啊？人哋 Ellen 啊，同埋嗰啲咩嗰個 Jennifer Lawrence 啊、Brad Pitt 啊，嗰啲咩 Oscar 嘅大明星嚟噶嘛？你要一個咁嘅香港人啊，同佢比啊，簡直就係咧天壤之別哦！嚇，咁啊，唔知咁啊，聽聞咧你都係幫好多男人咧生個 BB 啦，咁啊唔知你有啲咩方法啊，去令到佢哋生到男丁嘅咧？我喺上海咧，我細個翻上海咧，無意中聽到咧，我嗰啲鄉親父老就話，佢哋講咩話？係啦，嗱，個老公仔對住老婆仔個肚仔，一齊出哥仔咁生得 BB 仔，其實呢